好啦，咁啊睇睇個同學嘅設計圖啦。咁咧因為時間關係都檢查咗佢嘅啦，佢冇大細冇問題啊，嗰個重疊線都冇問題。不過有個問題出現，第一呢個正方形，個個都有個正方形括住咧，就睇下啦，我哋數下份數先，1、2、3、4都 OK 嘅。咁啊用個呢個問題啦，咁用翻個正方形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佢變咗有4份啊嘛，嗰個設計圖。咁但係好明顯咧，就係大細超啊，係啦。呢邊隻圓形咧，隻眼咧大啲嘅，呢個細啲嘅。咁啊，我哋做反射對稱就唔可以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橫掂都係啦。我哋其實都檢查咗佢咧，佢好似就咁自己畫嘅啫。尤其是即係曲線嗰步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其實實際上咧係要將佢劏一半，畫咗一半先至做一個反射對稱嘅。咁通常我哋而家做點樣劏一半咧？我畫翻條60嘅線，咁啊揀翻終點，就喺呢度畫一條線，然之後將我中意隻眼大啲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將右手邊嗰啲線咧，多餘嘅線咧，係啦，我哋就刪除佢啦。咦，話呢條唔得喎，呢條係一條過嘅喎。呢條都係喎，係嘛？呢條就得啦。OK， 咁啊，然之後其他啲線咁點呢？我哋用一個叫修剪嘅方法，將佢搞咗佢。咁譬如我哋修剪係左下角修改個版第2行中第3個。咁啊，撳咗佢之後呢，我哋會問我個限制物，我哋揀翻我哋畫嗰條垂直線60嗰條，然之後將要嗰部分嘅全部揀咗佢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窿嚟嘅，所以唔使揀呢度、呢度、呢度同呢度。咁我諗啊，將左手邊嘅大部分嘅線咧都刪除埋佢啦，呢條都刪除埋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因為佢雖然佢係直角啊，咁但係呢直角都其實都有個角喺度啊嘛，都會有機會吉到自己嘅。咁我哋就會做埋圓角。咁我慣性咧又係修改個版啊嚇，咁就第3行嘅第3個。咁啊佢會出現個半徑。我習慣呢個直角咧，如果係用外圍個正方形，我都用5噶啦，係啦，我習慣咗嚇。咁啊就圓啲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呢條線就功成身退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其實度過佢咧，由呢一點去到呢個圓形嘅圓心嗰點咧係5嘅，但係其實我要4嘅啫。咁橫掂都係啦，我哋將佢咧畫過咧，咁啊畫4，然之後呢個圓形唔要，畫翻個1.5半徑喺呢一度，係啦。咁啊4嗰條線都可以畫搞掂啦。好，畫好咗一半啦，咁樣跟住就 highlight 咗佢啦。咁當然個圓形唔揀啦，跟住再做個修改第1行第4個嗰個鏡射反射對稱。咁佢問1、2點嘅啫，咁啊1點2點咯。咁就保留翻。咦？我哋有啲問題出現咗啦，唔知做乜。好，唔緊要，揀咗佢先，再嚟多次。唔要個圓形鏡射。揀翻1點，然之後呢點我可能我撳咗唔知咩掣，保留，咁啊搞掂㗎咯，咁啊就出現啦，四正咁擺咗喺度。好，有冇問題呢？自動縮放睇下係咪擺喺個圖紙中間，係嘅就冇問題啦，咁就儲存咗佢，交嚟俾我就得。